嘉賓舉起。舉杯飲杯。咁啊，大家飲咗杯之後咧，咁啊，不如請下呢對新人講一啲説話咧，好唔好啊？實在好緊張啦，呢個咪好。咁點都要多謝今晚大家嚟，即係上面抽時間嚟，因為我知道咧，其實呢排都好多好日子，咁可能有啲朋友咧都接到幾張貼咁，相同一日咁樣嘅，咁大家俾面都嚟呢度，實在太多謝你哋啦。咁我要多謝我外母大人啦，當然。咁佢咁信任咁交個女俾我，咁我好多謝佢，我會好好照顧佢㗎。都要多謝我爹哋媽咪啦，咁佢養大咗我，咁我好多謝佢哋。其實咧，咁我今日咧就我都唔識點講嘢，即係我真係唔係咁識講嘢嘅。咁我準備咗扎花嘅，咁扎花係。咁我想將扎花送俾我外母大人，咁就代表我哋嘅心意嘅。到我講啦。係啊。晏晝掛住喺教堂行，真係好失意。又掛住條裙腳，又掛住棘，但係我都好衷心多謝大家。人住，做人，掌聲而家。多謝我嘅屋企人，多謝老爺奶奶。好開心加入競賽嘅大家庭。首先先多謝我自己媽咪先，我媽咪呢排成日煲燕窩食，搞到肥肥白白，差啲婚紗着唔落。咁跟住我又想多謝我老爺奶奶，上親去食都大魚大肉，好好餸，多謝老爺奶奶。我都抄橋㗎，我都預備咗扎花嘅，送俾阿奶奶嘅。呢個就係我奶奶。佢教得個仔我，令到我拍咗8年好幸福嘅拖，同埋嚟緊永遠都會咁幸福。多謝。唔該晒一對新人。唔該晒。好啦，而家咧，我哋有請一對新人入座。有啲嘢未做啊，好似係嘛？係咪？係咪？係咪快咗啲啊？有啲咩未做咧？有啲咩未做啊？係咯。同大家提議下。你哋唔講就做㗎啦。係咯。唔講。唱999下啦。係咪要謝啦？
過呢邊嘅朋友。 50蚊嗰啲望住啊！係，大家，下一個朋友，係3位朋友望住，係打招呼先。我俾啲掌聲啦！大家，改去。 OK， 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嗬。好，咁啊，請2位新人就座先嚇，唔該。好啦，咁啊，大家都肚餓未啊？未啊？肚餓咯，應該差唔多嗬。好啦，咁啊，經過一輪嘅儀式之後咧，咁我哋嘅晚宴咧就即將開始㗎啦。咁啊，請大家咧就唔好介意啊，手尾菜度招呼唔到，咁啊，大家慢慢享用。多謝曬咁多位。